嗨，欢迎各位呢，今集再睇瞻前顾后。上一集呢就啱啱10月1号嗰日播放嘅。咁大家都知啦，我哋其实落咗街头去做签名运动啦。咁尖马之星呢依家係反对政府第三次康歉去拆尖沙咀码头个巴士拥站面试。咁我哋依家呢继续都係每个星期六日10月份入面呢，我哋晏昼2点钟星期六日都係会走落去尖沙咀码头五支旗杆下面同大家签名。同大家一起去反對政府呢個遷拆巴士總站嘅計劃嘅。嗱，不過講到呢一度咧，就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因為其實我哋呢兩個禮拜啦，咁啊落去做一個街頭簽名嘅活動嘅時候咧，咁啊見到好多所見所聞。咁又或者可能有一啲市民係陸續收到政府係就第二次嗰陣時康憲咧，一年前噶啦，其實已經接近咁咧嘅回覆。咁有啲信件佢哋亦都攞到落嚟問我哋點樣去回答啊？咁政府話會有改咗喎，咁叫我哋撤回反對意見喎，咁我哋應該點做呢？嗱，因為實在我都知好多朋友大家都收到呢啲信，大家都唔係好知點樣答，咁我今日都會解解釋俾大家聽啦。咁其實因為政府呢喺第二次康憲之後呢，如果一直留意我哋節目，佢都知道啦。咁佢就依家第三次康憲就話保留咗將個巴士總站嘅60%面積拎嚟咧做依個露天廣場，淨係俾翻40%嘅面積去做巴士總站啦。咁話所有線都可以入到翻去巴士總站嗰件事嗰樣喎。咁但係問題就係每一條線都一個泊位啊嘛。佢又冇講得清清楚楚，寄翻嚟俾大家睇嘅信咧，亦都咧其實連圖都冇張。根本呢啲文字都唔足夠去解答到大家嗰個疑惑，同埋我哋都研究過話到俾大家聽，的士站會有問題啦，睇返上一兩集我哋都有講過，巴士站亦都會有問題啦。咁所以其實大家都係應該呢去補充返自己再睇到有咩問題嘅之後呢，或者就算你冇補充都好呢，你都係要剔返一個反對仍然維持係覺得要反對呢個嘅計劃嘅，因為佢今次第三次康憲呢，依、这個亦都係一個爛方案嚟嘅，咁或者好似亦都有啲朋友咧，有啲好熱心嘅市民，亦都係問翻我哋 email 咗嚟，咁我想解答翻啦。其中咧有一位林小姐啦，應該係咁咧就係嚟咗個 email 俾我哋尖馬之星嘅，咁其實就問話喂，你哋之前咪睇到報紙就話你哋好似係接受咗嗰個方案嘅喎，政府新呢、这個你哋講先係表示歡迎嘅喎，嗱。我哋要講翻清楚先，其實我哋係冇接受到政府呢個咁嘅方案嘅。咁其實我哋係覺得話，只不過係話十啲巴士線翻到曬埋去咧，係一件好事。但係問題依家呢個咁嘅方案，仍然係會應到附近交通擠塞，亦都係唔足夠去容納曬現時嗰個巴士車流啊，唔係就係講緊線啊，而係成個車流啊，係會負荷唔到啊，同埋因為。嗰、那個路嗰條路本身咧，你得兩條線，一條拎咗嚟擺車，每一條線都一個位。你諗下，如果彌敦道塞車，連啲巴士司機都同我哋講啦：，喂，我一架一翻嚟啊，彌敦道塞車都起碼兩三架一號一齊翻到嚟嘅站頭。咁我得一個泊位喺度，咁啊點足夠呢？咁我擺唔到埋位，咁跟住咪頂死曬後面啲車，咁邊可能做到呢個話交通暢順呢？咁呢一樣嘢都已經足夠，係話呢個咁嘅方案都係唔可行啦，新嘅方案。咁所以好希望大家繼續就係話去堅持住，就係話話俾政府聽，我哋唔想浪費公帑去做一個無謂嘅建設，因為你連依家要使幾多錢去呢個咩鬼嘢露天廣場咧，其實都係唔足，都未講到俾人聽啊。佢哋喺呢封信亦都冇交代嘅，回覆俾大家嘅信。咁好啦，另一方面咧。佢話要擺架舊巴士、舊火車卡喺個海邊嗰樣嘢咧，我哋之前幾集都講過啦。因為海邊好似最近啱啱咪打咗次八號風球啦，終於兩年來第一次打翻個八號風球。咁咧，大家睇新聞嗰陣時都知道啦。其實咁啊，嗰度尖沙咀碼頭就橫風橫雨。咁各位市民咧，你哋大家睇到嗰個情況都知道，如果我哋擺架舊巴士，仲要擺個海邊，架車係用鐵做嘅。咁嗰架車用鐵做嘅話，本身依家係行得走得嘅喎。你叫佢咁樣長期擺喺個海邊，就一定會係生鏽沤爛架車嘅。咁依個唔係真真正正嘅保育咯。佢話擺架舊巴士喺嗰個咁嘅未來嗰個露天廣場喺度，根本依個唔係真保育嘅行為，而係只不過係想大家佢可以話叫做點講咧，令到大家好似話啊，好似政府又做咗啲嘢喎，不如我哋撤回反對，千祈唔好中計嗱。好啦，講到呢一度，咁亦都好多謝到
喺尖沙咀碼頭附近，一直係呢幾日咧，我哋見到好多啲朋友啊，佢哋都落到嚟同我去支持我哋去簽名簽信。咁仲有就係話有啲嘢要交代翻嘅。咁好似就係話喺我哋呢啱啱過咗啦，應該係十月二號嗰日啦。咁嘅時候，我哋其實咧亦都係落去簽名咯。十月一號、十月二號兩日。咁一號嗰晚咧，我哋亦都係做咗一個突發嘅行動啦。咁就係一個因為當日係封咗站啊，放煙花。咁咧，我哋咧就喺嗰晚咧係進行咗一個係模仿呢個台灣呢個撲街少女咧，佢哋嗰個咁嘅行動。咁我哋就喺個碼頭嘅巴士總站嗰度咧，就進行咗一個撲街嘅行動嘅。咁就係去解釋俾呢個市民聽，到底政府想點樣拆呢度嘅巴士總站，點樣破壞呢一個咁嘅地標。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想睇翻啲相嘅，其實可以上我哋尖馬之星嘅網頁，咁就www.ourbusterminal.org， 咁咧就可以揾到翻我哋嗰、那個即係嗰啲相片啊，或者上翻我哋 Facebook 嘅 group 度。咁仲有就係話，我哋喺度嗌麥嘅時候咧，有啲市民同我哋搶麥喎，佢就自己話要去嗌喎，幫我哋。咁我哋都影咗啲片嘅，咁轉頭大家一啱會可以睇到條片啦。咁同埋亦都我哋話到俾大家聽，就係我哋已經試咗，如果用政府新嗰個方案咧，喺第時嗰個落車站嘅位置行到去碼頭，到底要幾耐幾遠？咁呢個我哋都已經試咗㗎啦。咁一間亦都會有條片可以俾大家睇。咁好啦，到轉頭一間大家睇完片之後咧，就會繼續咧第二集，我哋之前錄定咗喺度錄影定咗嘅，就係繼續講緊探討緊呢個政府山啊，同埋呢個尖沙咀碼頭啊等等呢啲咁嘅保育問題嘅一個片段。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去留意住我哋尖馬之星，亦都好希望大家如果係可以落到嚟幫手做義工嘅。可以嘅話咧，就請喺星期六日晏晝大概兩三點到咧，就落到嚟五支旗杆度，我哋係無人歡迎嘅。咁我哋一齊用我哋市民嘅力量咧，就去叫停政府呢個咁樣去破壞呢個歷史文物嘅一個活古蹟嘅一個咁嘅行動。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尖馬之星。暫時今日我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先啦。OK， 各位朋友。
再就尖沙咀露天廣場計劃康健啦。咁因為尖馬之星再次發起第三次嘅抗爭行動，就係反對佢呢個咁嘅康健。嗱，好多人都問我哋點解呢？巴士總站政府又肯依家讓步，褪咗四成俾你做巴士總站咯。喂，咁啊叫做個功能都留多喺度啦。咁但係好啦，你哋都仲要反對，係咪為反而反先？嗱，尖馬之星絕對其實咧本身就唔係一個為反而反嘅組織，而係咪我哋發現到，就算佢改到四成嘅空間嚟擺巴士線，大家聽落都知道啦，十幾條巴士線喺度根本一定係唔足夠。咁其他啲巴士線到底會係點擺呢？我哋如果詳細睇過嗰份咁嘅圖則同埋呢個康健嘅內文，就會知道其實咧喺呢個計劃入面，其實就會將好多嘅巴士線係搬到出嚟梳士巴利道嗰邊擺，只係得翻接近7条嘅路線，正規喺度做開總站嘅路線係可以擺翻入去依家現時嘅巴士總站其中一啲位置，但係咁係絕對唔足夠嘅。因為其他的路線咧就會擺曬出嚟梳士巴利道，同埋最重要一樣嘢，依家大家搭巴士嚟到尖沙咀碼頭，本身其實已經係可以咧一落車就影埋到個碼頭邊，走5米唔使你影到啦。咁但係到時候政府呢個方案就要大家係喺文化中心汽車上落客區嘅出口，亦即係我身後面嘅位置咧，嗰度咧就要落車，就唔可以埋到碼頭邊嘅啦。咁跟住之後咧，落咗車之後就要行咯，咁啊行幾遠先至去碼頭呢？行成200米咁遠，起碼。咁其實咧，對於好多市民嚟講，其實都係非常之唔方便嘅。咁樣我哋覺得，如果係咁樣一動不如一靜，放棄呢個咁嘅露天廣場計劃，好過我哋到時候要行咁遠啦，係咪？嗱，好似今日咁大風嘅情況，我哋咧或者好彩啲就冇落雨。我哋可以試一次下一行隊。我哋咧就之前咧尖東嗰陣時，我哋3年前已經係話邀請阿鄭宇華局長出嚟行一鑊噶啦。咁但係咧，佢到依家咧都係唔肯出嚟行。啊，佢話好舒服噶嘛，尖東嗰邊行到過嚟尖沙咀碼頭嗰啲乘客，跟住仲要死口唔認，之後就話淨係計遊客同乘客，都本地乘客有乜分別咧？請問咁啊，唔緊要，今日我哋再行多一次喺呢個上海灘文化中心對出，要行翻過去尖沙咀碼頭，我哋就試一試佢。我哋依家咧就準備咧係出發噶啦，咁啊依家開始就落雨啦，咁我哋依一刻開始由翻梳士巴利道文化中心嗰個汽車嘅出口咧行過去，咁我哋而家開始計時線，咁我哋就出發啦。因為前面封咗路，我哋行唔到，要行後面。其實咧，依度都係冇乜瓦遮頭嘅。同佢一個正常冇速行啊！落緊雨嘅依家，行唔到出嚟，好似依家咁樣咧，就落緊雨，即係揼到成身都濕曬啊！係啊，大風大雨，叫人哋點行過嚟啊？
我鏡頭都濕曬啊！大家睇到。剛剛好行到嚟呢個落車站，我哋睇睇個時間。2分56秒，即係接近3分鐘。但3分鐘都足夠搞到鏡頭濕曬。我身都濕埋啦，喂！濕曬，如果冇遮嘅話，好似咁樣打風落雨，叫人哋行咗3分鐘，起碼呢個已經係一個後生嘅行嘅速度。但係你睇下老人家係唔止，仲有橫風橫雨，猛瓦遮頭，一段仔路都足夠濕曬身。你鄭宇華你過唔過意得去啊？你咁樣嘅方案都攞得出嚟喺度困人，但各位朋友，你又唔想好似搞到我咁樣？周身濕曬咧，唔該啦！一人一信去運房局反對遷拆尖沙咀碼頭巴士總站第三次可見。2011年11月8日就係最後一日嘅 deadline 啦。唔該，上尖馬之星嘅網頁，我哋就有曬嗰啲信件嘅 sample 喺度俾大家，記得寫信。好啦，又翻翻嚟瞻前顧後啦，這個禮拜，咁啊上個禮拜預告咗，其實我哋係錄播嘅呢個，咁繼續講政府山同埋 Katie， 咁嗱，我想問問依家政府山話要咁樣去賣，其實佢係有冇一個有份好清晰嘅一份 document 話佢係真係拎嚟賣嘅咧？而家當然即係呢一份 document 就我估計即係政府喺內部準備緊啦，亦都聽講佢喺度即係草擬緊個賣地嘅章程嘅。咁我相信即係佢就暫時咧未必會攞出嚟。咁聽講咧，大概即係可能過咗區議會之後啦，佢就會即係推出都唔定嘅。立法會選舉嘅咯，下一年要咁樣，即係呢個議題會有變咗。我估在區議會的選舉期間，我們都 會提出這個議題啦。當然即區議員尤其是中西區或者港島區的都即應該就很關注。其實不止的，我相信有些九龍區、新界區都一樣很關注這些事，因為其實這個是整個香港的事。你說得對，你說得對，很簡單一件事，政府山依家佢話要賣的就是西翼那部分，但是其實很多的立法會議員啦、他哋嗰、那個辦公室本身都係喺西座嘅。第一，不論黨派㗎呢一樣嘢，係不論黨派，佢哋政府 assign 俾佢哋嘅地方都係喺西座嗰邊為主嘅。咁跟住好多啲團體啊，佢哋要去同政府啲官員會面啊、開會啊，就算去東座都好咧，大部分人都係喺西座入咗閘，搭 lift 上去，跟住上到去先至行翻過去東座嗰邊咁樣嘅，即係唔同平時我哋大家去遊行要行嗰條炮台呢咁斜嗰段咁逼嘅地方咯。咁其實咧，係任何一個同政府打過交道嘅人咧，都基本上一定咧去過嗰座咁嘅西座。你講得啱，其實西座本身嘅設計咧，同埋佢嗰個地理嘅位置咧，佢點解在這個皇后大道中呢有入口呢，是因為從即開始的時候呢，它都是用來擺一些跟市民呢接觸緊密一些的一些政府部門的。在裡面呢是有一些牙醫診所啊、交水費什麼費啊那些呢，就去西座交。如果你問回即老一輩的人呢，其實他們是會去西座交稅啊成的。所以其實跟那個
香港市民的關係咧，西藏很密切。更加不要說的就是我們即近年大大小小的遊行，我們一定是會在皇后大道中屈上去炮台里，然後就上到去西座和中座中間紫檀樹的位置。那政府山作為一個，尤其是政府總部作為一個政府和市民那個有一個接觸或者是他們有一個關係那個地方呢，其實在一個社會意義上面是很重要的。其實應該是成座山，應該我們不是只是保留西座的問題，或者保留哪一座的問題。剛才就是講過應該是上集講過，我又不記得 Historic Urban Landscape 城市歷史地景那樣東西。因為我們是整個地景去看的嘛，是整個 area 去看，整個大範圍就是說一個小區的了。其實因為那裡已經有東座西座啊，跟住再夾埋隔離中心法院啊，其實係成個都係圍繞住，係啊，因為圍繞住全部都係一啲政府機關啊、法律啊，嗱，嗰個終審庭係見證住就係法治啦，其他嘢，咁政府嘅辦公室喺曬度啦，上面西座東座，咁其實呢啲咧就係一個政府行政一個好重要百幾年來啊，不論係港英時代定係話到特區政府時代，好多重要嘅事都喺度發生過嘅。係啊，咁但係依家佢就話西座冇咁大歷史價值啊，好似話因為佢遲啲起噶嘛。當時那個理由就是說建築不夠那麼漂亮、啊、建築不夠那麼漂亮、不是這樣看咯。因為要想回一件事，就是說兩件事的關聯性，為什麼你要起西座呢？就是因為東座不夠用嘛，政府越來越機器龐大去服務個市民，需要多些地方，那不是將其實座山那裡跟著可能剷平了某些地方去起了西座。以前呢是一個炮台來的 Leslie 叫炮台來，所以叫炮台來。有一個叫美麗炮台的地方，就是在開埠早期呢，因為他們還要即守住香港島的嘛、所以可以在那裡就起了一個炮台。所以這些歷史呢其實是沉澱在這一塊土地裡面。在政府山的下面呢，你知不知道很多隧道的？啊，我聽過 Albert 那次跟我說的，來講得了。他那次說就是什麼事呢？就是話同尖沙咀水經總部一樣，其實應該下面係好多啲隧道，係嗰陣時未俾人發掘，但係就急急地嗰座山咧就後來鏟咗啦，變咗白白日啦。呢個即係經典嘅毀滅呢一個古蹟嘅1881啊嘛。依家仲經典就係搬，頭先講政府山咧，其中一樣就係搬政府總部咧就毀滅曬嗰啲咁嘅文件啊。哦，呢、這個啊，好震撼！呢、這個其實同步啊，我覺得咧。就是因為我們要搬個總部啦，咁佢一方面就毀滅文件，一方面就賣咗個山，就我哋即係俾咗地產商我哋發展。其實逐步，我哋呢一啲嘅歷史記憶咧係冇咗嘅，即係我哋唔可以即係讓呢樣嘢發生。其實唔係好奇怪咯，我就想問，就算 even 政府話搬走咗啲部門去新政府總部，剩咗依一棟 building 喺度。其實它的結構有沒有問題先？沒有。其實顧問報告說呢，東座西座呢由於它們那個建築很好的，那個質素很好，還有一路呢是有即維修啊保養，它們可以用多很多年。是啦，為什麼很奇怪？ Even 就算政府說好了，我真的不需要這一棟了，我想賣了它了。點解唔可以係原封不動呢一棟嘢咁樣賣，或者係出租俾一啲不同嘅機構？我就當你要嘅咩商業嘅用嘅，你其實係可以咁用噶嘛？可以用，即係可能你話即係保留咗個外表先，咁跟住你話入面啲 fixture 要改動嘅，咁你其實依家就算古物條例嗰啲都係容許到。好簡單，其實尤其是係西座咧，佢裏邊嘅間隔咧係好有彈性，即係好多都係 petition 嚟嘅，所以要要翻新啊，要改是很簡單咯、其實咁已經減少了很多不必要的建築廢物先啊。梗係啦。我就係諗緊一樣嘢，因為我見到西座個感覺。你想象拆西座會是幾？係同當年拆中環天星個冇乜分別，因為其實都係嗰啲四四正正嗰啲咩，四四方方好實用嘅現代主義嘅建築。係啊。我睇見就話喂。你喺度咁樣拆嘢，咁跟住咧，中環由陳浩飛揚咧，起碼都一年半載，淨係拆嘢，未夠起嘢咯喎，起跟住咧賣咗地啦，起嘢啦，咁跟住又唔知，可能又要搞你兩三年嘅快到。佢哋其實個計劃咧係好大規模，佢唔止係拆嘅，佢仲要成個山挖咗個地底咧，我嚟做商場。好窄嗰條喺隔離嗰條雪廠街咧，佢話要擴闊，
所以咧，你雪廠街隔離咪有一埲牆嘅，係啊係啊，成埲牆會打咗佢。好似石牆嚟㗎嘛。係啊。喂，那個位置又係，其實大家諗下嗰埲牆咧，又係如果喺即係中上環唔係喺中環啦，應該上面山上嗰落嚟咧，你搭車咧最過癮其中一段咧就係嗰個位置。係啊。因為幾典雅嘅其實。好特別啊！你係見到嗰邊咧係完全冇其他嘢，但係一埲石牆。咁喺度咧，就反而好有一個規律，但係就壓迫感又唔係好大，但係又好嗰種感覺咧，係令到你覺得，咦，好似有啲莊嚴嘅感覺。有，所以咧，好多人咪喺煤氣街燈嗰邊影相嘅。其實嗰埲石牆咧，正正就係即係煤氣街燈同埋嗰個石街嗰個 backdrop 嚟嘅，其實好靚嘅。其實嗰個咁嘅 backdrop， 嗰段煤氣街燈嗰段路咧，係好多電視劇啦、電影啦、MTV 啦，喺嗰度都係喺嗰度拍嘅。我記得嘅咧，近代啲嘅就網台劇嚟嘅，喺 R 嗰陣時應該係就係、是《百分百感覺》的電視版，你真係好嘢。唔係，因為嗰陣時追睇邊個咧？追睇周麗淇。但係我想問你，你知唔知喺煤氣街燈嗰啲樓梯級嘅底下咧，有一個嗰啲隧道嘅入口啊？好似我見到有道門，我印象中就係有道門，我都懷疑嘅啦。係啦，嗱，因為其實我頭先講過啦，喺政府山下邊咧係有四通八達嘅，以前我嚟做防空隧道嘅，咁係由呢一個港督府咧開始伸延到嚟落嚟西座啊、煤氣街燈啊，同埋督憲府啊，甚至有啲人話咧係去埋呢一個匯豐同埋係啦係啦，咁嗰段我唔知道，但係我可以好肯定咧，就係西座啊嗰啲咧下面咧係好多隧道，而這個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即係呢一個一層層嘅歷史遺跡嘅其中嘅一部分，所以我話點解話聖虎山係咁寶貴？因為佢咧其實係170年以嚟成個每一個階段嘅用途咧，我哋可以 trace 得翻，亦都可以揾翻一啲嘅即係一啲遺跡喺度嘅。咁所以其實當呢個發掘都未做好嘅時候，講乜鬼去賣山？呢啲就係好奇怪，香港政府咧，佢無啦啦就突然之間話要喺嗰度咩甲級商業寫字樓，唔夠寫字樓用。大佬啊，你明知道中環就係唔夠，點解唔夠？就係、是、因為其實。依家越嚟越多人嚟做生意，但係咪一定要塞喺中環先？大家都知道中環個塞車問題咁多年未解決到，你再擺多一棟，可能到時候六七十層啦，我唔當你起到80層咁誇張啦，60-70層好咩啊？你每一個單位，我當你一層一個單位，翻100個人工，咁你計一計下，喂，要幾多？每多咗幾多人喺嗰度要需要搭交通工具或者揸車？仲要記住中環嗰班咧，好多係揸車嘅。咁你又要交路面負荷啦、停車場啦，全部呢啲嘢未諗得掂，就一定話要咁。點解唔係將我哋調翻轉？其實我哋港島北岸唔係完全冇其他地方可以做。嗱，等於已經有一啲好似話搬咗一啲寫字樓過去喺鰂魚涌啊，即係太古嗰邊，佢哋已經好成功啦，嗰度已經變咗一個新嘅一個商業區啦。咁其實都仲有其他地方可以用噶嘛？灣仔其實嗰邊都一路其實如果依家嗰個填海啊，依家佢填定剩咗有啲地方，其實係咪真係話完全唔俾即係唔俾得佢哋去咁樣用咧？又唔係完全嘅喎，可能即係如果大家可以去即係有公民參與嘅時候，咁可能大家睇翻咧，佢話上面唔夠啦，咁跟住到海邊咧又話唔夠喎，跟住咧又話要係起咩咧？就喺嗰個我記得係國金門前面啊。即係中環站前面，香港站前面，又話要起多一棟，係連最好笑係結果咧，係連 IFC 自己個都反對。地產商反對。連地產商都反對。我想話俾你聽，其實呢、這個所謂嘅即係要滿足即係寫字樓嘅需求咧，係好荒謬嘅呢個講法。嗱，第一喺個規劃裏面咧，喺西座上面起嗰座大廈咧，係大概30層。咁是不是在西座賣了西座起呢就可以解決這個甲級寫字樓問題呢？絕對不是啦，這個根本是杯水車薪，是不是？其實要解決香港的甲級寫字樓的供應問題呢，你應該是一個即、就是一個 holistic 這樣去看，究竟在哪一些地方可以是大量一點的去供應個甲級寫字樓。我舉例可以是西九，可以是啟德，亦都可以咧，係一啲現有嘅政府嘅 office 咧，佢哋係打算咧會攞咗出嚟做甲級寫字樓。舉例就係喺灣仔
嗰幾座稅務大樓呢、啊、其實唔使拆又可以繼續用㗎。係啊，其實佢哋要拆喎，係都要。佢哋係規劃咗嗰度係我嚟做甲級寫字樓，仲有一度呢、這個係好笑嘅。美麗大廈，你知道啦，美麗大廈呢其實今次即係 Tama 起好之後呢，美麗大廈嗰啲部門係全部會搬曬過去。美麗大廈呢係會變咗做一間酒店㗎。咁、啊、我就曾經即係問過即係規劃處呀嗰啲人啦，如果你哋真係有咁大嘅甲級寫字樓需求，美麗大廈正正就是一個可以做甲級寫字樓的地方，你點解係都要買喺西座呢？他哋是答唔到。唔係，其實最重要就係呢啲咁嘅政府建築咧，大家要好放心咧，冇乜偷工減料，因為啲官自己要用噶嘛。當年係唔會有啲鹹水樓嗰啲情況，唔似公屋啊嘛。美麗大廈係起得好好，同埋係攞個建築獎。係啊，因為佢嗰個窗個設計嘛。咁所以點解好奇怪嘅？即係佢自己自圓其説嗱。如果你話係甲級寫字樓唔夠，你咪 K 咗一棟嘢，即係你空置咗一棟美麗大廈，咁你不如咪做翻寫字樓咯，出租咯，政府咪賺翻個錢。如果佢要改做寫字樓，佢嗰個工程係簡單過佢改做酒店好多。因為 existing 都係個寫字樓。冇錯，如果佢改做酒店，又要加廁所，又要加洗手間。嗱，仲有一個問題喎，咁跟住啦，你話旅遊業要發展啊，我哋唔夠住房啊，即係唔夠啲酒店房啊，喂。你其實依家你咁多都係大陸團嚟噶啦，老老實實。嗰啲大陸團依家都唔係同你住嗰啲五星級最貴嗰啲，係住啲三星級嗰啲。但係三星級係咪一定要喺市中心？喺中環。唔一定噶嘛。嗱，你去天水圍知啦啦，你去到睇銀座嗰棟咁嘅啊李嘉誠嗰棟係咪嘉湖酒店啊？嘉湖海逸，我唔記得咗個名 exactly。嗰棟咧，朝頭早咧就係全部都係大陸團嚟嘅，你見到個門口咧就全部啲旅遊巴載佢哋出去遊覽嘅啫嘛。咁跟住喎，仲有好似嗱沙田有兩間酒店又係咁嘅情況喎。其實你喺新市鎮去起呢啲咁嘅酒店設施都可以解決咗呢個問題，而唔需要走嚟呢個市區搞咁多嘢，逼曬啲人落嚟。因為佢哋如果一全部呢啲咁嘅人啊，集中曬要喺曬市區嘅咧，咁第一其實佢路面擠塞啦。第二嗰度一定係地價貴，地價貴咁租酒店租就自然貴，咁酒店租。大家都知道香港成日海鮮價㗎啦，為人詬病，呢個旅遊業最大禍遇到就係、是、因為地價貴啊嘛，咁又唔係成日旺啊嘛，咁好啦，如果你可以將呢啲咁嘅酒店啊設施搬遠少少，變平啲嘅地方，因為你本身已經預咗佢哋係跟團嘅，有 feeder transport 有旅遊巴載嘅，咁其實已經可以好簡單減少咗即係話一啲旺嘅地方。嗰、那個擠迫，但同時可以 provide 到一啲平啲嘅酒店嘅選擇，咁其實係反而真係 encourage 到個旅遊嗰樣嘢，甚至可能喺嗰度係發展到附近一啲好似新界咁，可能附近仲有一啲村落啊，可以有一啲特色嘅旅行團啊 ，heritage 嘅旅行團啊，咁可以俾啲人去睇，咁就唔使大家走咁遠啊嘛，咁唔使大家淨係睇來睇去，來來去去都係維多利亞港一樣嘢。其實講真啦，如果可以好妥善咁樣保育到政府山咧，本身都可以係一個吸引遊客嚟嘅地方。反而如果你胡亂咁樣拆咗西座，賣咗西座，將佢又係起多一棟嘅商廈，就算多一個 shopping mall， 其實遊客嚟香港真係唔係好願再睇咁多呢啲嘢。反而一啲有本身我哋呢個城市呢個性格嘅一啲嘢啦，即係例如政府山其實有好多嘢睇嘅，聖約翰座堂係好靚嚇，呢一個終審法院係好靚，遲啲佢會即係做翻呢一個終審法院就會搬翻落去而家嘅立法會嗰度，咁佢遲啲有一個另外一個用途。點解唔將即係政府山即係作為我哋頭先講嗰個 historic urban landscape 而去好小心咁樣保育？將西座嘅即係嘅空間咧開放咗出嚟，係有一啲嘅好嘅公共用途，可以 keep 翻部分咧，其實都係一啲嘅政府啊或者半政府機構。因為其實而家咧政府仲喺中環咧租緊好多即係私人嘅商廈嘅。唉，係啊，好多政府部門，灣仔啊嗰啲嘅，仲租緊租緊啫嘛。咁佢可以搬翻去西座，然後將嗰啲一級甲級寫字樓嘅空間釋放咗出嚟㗎。係啊，係啊，即其實好似嗰啲我記得我有一次同旅遊事務處嗰邊啲官員見面咧，就喺灣仔湖中大廈嗰邊。喂，咁嗰啲
你做乜要無啦啦租開一度？因為既然因為 K 到一個地方，咁你不如搬翻呢啲嘢咧，咁嗰啲商廈咪繼續俾翻呢啲人去租咯，即係要去做 business 嘅，咁你咪繼續嗰啲地方咪可以釋放到咯。咁唔一定話全部即係話一定依家咁樣要出去出面租，仲有話出面租咧，即係又要俾租金噶咯。即係又係我哋咧嗱，某程度上算係利益輸送噶嚇，俾地產商。是啊，是啊，某程度上是的。而且即是西座这个地方呢，即是我觉得呢，即是政府搬了总部之后，他应该将它还返给香港市民。所以我们其实有一句讲法，就是还政府山于民。那个理念就是说，其实这一块地方是属于香港市民的。对、啊、即是变了我觉得就是一件事，如果当这个政府山一搬咗啲位置，即係話搬咗去天馬南之後啦，啲喂，其實我哋真係應該好好去諗，到底應該點樣去保留佢？係啊，而 rather 定係去拆咗佢，因為其實無謂嘅一啲建，即係無謂嘅一啲拆遷啊，其實係浪費緊地球資源。我哋成日講環保咧，係 啊，即係嗱，我又好直接講，等於某一啲議員就係話叫巴士公司提早換咗架巴士，話佢排放嗰、那個標準咧，依家得歐盟二型，咁啊唔得嘅。咁但係點解冇人諗過會係將嗰架巴士攞去換咗副引擎？因為佢架車其實咧設計個壽命係17年至到20年都得嘅，其實香港啲巴士，不過因為依家我哋 limit 咗係17年就要佢咩、嗯、要佢劏。咁但係其實你話佢排放唔達標，但係喺十幾年前你買嘅時候就最先進嘅嘢嚟㗎嘛，冇理由你話十幾年後就跟住話佢唔先進嘅，跟住提早鋸。咁係咪可以換個引擎嘅？冇錯咯，其實一樣嘅道理啊嘛。我哋其實去諗，因為當我哋如果提早將嗰架車咧去劏咗，或者賣去第二度，賣去第二度行咧，唔係度度收得。咁其實只仲有啊，就算係第二度收買咗你架車去用啦，其實只有污染轉移先啦，依、這個已經係問題啦。咁跟住仲有就係話，好啦，依架車如果冇賣到去第二度，賣咗去劏車，咁其實咪就係新界又係要承受依啲咁嘅固體廢物，你想象下堆填區，堆填區，你想象下成座西咗拆咗嗰啲嘢廢料。去咗堆填區，我哋嘅堆填區已經唔夠啦。西座係可以用多好多年嘅，我再講一次。所以點解政府唔係啦？應該諗你話，不如你 vacate 咗，你真係話唔想自己啲部門搬入嚟都好啊。你點解唔可以拎嚟再出租寫字樓？你可以租俾人。我覺得即係我覺得，譬如可能香港中環啊，有好多律師樓，因為我都問過，我哋有啲member 咧去問過，即係如果律師樓有冇興趣，咁好多話 OK 喎。其實我覺得反而係好正咯、啊，你即係睇翻有一啲電影啊，咁佢好啲場景都外地都係一啲好古典嘅一啲建築物入面，可能係啲律師樓啊呢啲咁嘅嘢，喂嚇，那個感覺係好正嘅。嗰度、okay， 而且咧，將來咧東座咧係律政署嘅辦公室嚟嘅，幾近啊？係啊，集中曬呢啲嘢，係咪？幾好？其實件事點解我哋嘅政府永遠都淨係識得諗去拆嘢，而唔係點樣去善用現有嘅資源？我其實亦都好希望咧，西座咧能夠撥出一啲部分咧，即係可以俾公眾享用。譬如喺中環咧，我哋好多時候譬如一啲民間團體啊、NGO 啊，想揾一笪地方開會啊、搞一啲活動啊，係好難揾到地方。如果西座係能夠即係有一部分嘅空間咧，係可以俾市民做一啲咁嘅用途咧。其實是我覺得是促進了其實政府和市民的、那個、溝通和關係的。唉，不過都是這樣說啦，跟住 有某位官長依家就走去話，我哋啲要求去保留政府山嘅朋友咧，就係、是、好似係為咗個人利益。我聽見咧，我話有咩個人啊？嗰棟嘢係我哋直接係業主咩？直接啊，講緊雖然間接，其實我哋應該所有香港人都係業主，是但係問題。我真係留咗嗰棟嘢，我係咪有錢落袋先？冇啊嘛！我完全唔係好明，即係呢一句説話，即係背後嘅邏輯係咩咯？其實我哋呢一啲嘅關注組，好多時候做呢一啲嘅爭取嘅保育工作，係絕對完全啊，係為咗公眾利益去做呢一樣嘢嘅。係啊，嚇！點會有私人利益？我哋爭取咗一個咁嘅地方翻嚟，從來我哋唔會係即係。私人咁樣去享用呢個地方，我舉例，譬如嗰陣時我哋中西區關注組做荷里活道警察宿舍咁，咁呢個係喺即係喺中上環一個
我哋覺得應該係保留一個公共用途嘅空間。OK， 即係我哋爭取到佢保留咗。其實結果佢係譬如佢會招標啦，即係揾一啲嘅承辦嘅單位去做。咁將來咧，警察宿舍咧會係一個創意嘅產業中心。呢、這個完全係同即係佢哋所謂嘅私利咧係冇關。我哋爭取到一啲嘢翻嚟咧，其實係希望佢對即係公眾有一個即係益處啊嘛。咁政府山，我哋希望爭取保留西座咧，亦都係希望可以將呢一個地方咧係俾公眾係享用。咁啊，我哋呢節嘅時間到，轉頭翻嚟繼續講下，不如講下你去意大利嘅所見所聞啦。好、啊、好, 好 ，OK。好啦，翻翻嚟第二節嗱，頭先啦，我哋講過話政府山同埋講緊話你啱啱去完聯合國一個論壇啦，有關嘅，咁不如講下呢、這個你去意大利。呢、这個會議有咩所見所聞咧？嗱，呢個意大利呢個會議咧，就其實幾間歐洲大學即係合辦啦。咁人咧就唔係太多嘅，我諗大概100人到啦。咁但係咧就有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嘅人，譬如我好 impress 嘅，譬如有一啲係一啲伊朗嚟嘅一啲保育嘅專家啦。咁亦都有係埃及啊。咁所以每一個人都會分享翻咧喺佢哋自己國家所面對的一些的保育問題啊，譬如印度啦、泰姬陵啊咁樣，嗰啲都有保育問題嘅。譬如泰姬陵嗰個問題咧，就可能係遊客太多啦，佢哋有水浸嘅問題啦。泰姬陵亦都有即係恐怖分子嘅恐嚇嘅噃。泰姬陵咁，所以呢個會議咧就叫 World Heritage at Risk。咁我帶去嘅咧就係我哋個 Government Hill at Risk， 而我哋個 Government at Risk 咧嗰個 threat 咧，即係嗰個危機其實就嚟自我哋嘅政府。呢個其實係幾諷刺嘅，因為咧好多即係外地嗰啲朋友聽完我個即係 presentation 之後咧，佢會話其實喺外國有好多 NGO 咧係會有政府的 support 啊，好多 funding 啊，係俾佢哋搞一啲嘅保育嘅一啲嘅工作。但係點解喺香港，即係我哋要經營得咁辛苦，我哋要 fight 得咁辛苦，而係冇任何政府嘅支持咧？咁我想即係我就同佢講話，係啊，我哋今次嗰個危機係嚟自我哋政府唔識珍惜咯，就係政府要賣咗政府山咁。呢、這個真係好荒謬㗎成件事，因為我哋即係全世界，我哋去到開會見到嗰啲大學學者為主啊嘛，通常呢啲咁樣，好似我哋上次去越南咁計，係應該係政府去俾錢去做呢啲嘢㗎嘛。係啊，點知嗰次我哋去越南嗰次咁樣計，即係我哋全部六個人都係幾乎自己入曬荷包嘅。冇錯啦，係啦，我話即係佢哋會問啊，你哋嘅funding嚟自乜嘢？我哋 self funding 嘅，我哋自己係因為我哋對呢一樣嘢好有熱情，或者我哋好關心呢一樣嘢，而我哋唔介意係要用自己嘅資源咯。但係我哋覺得值得係因為呢一樣嘢其實即係自從天星皇后之後咧，其實保育咧係我哋香港人一個核心嘅價值嚟嘅。Les 你講應該係保育係保障緊我哋生活，要話俾人聽。係，因為我好記得就係話去越南嗰次點解啊，就係聽咗一句就係、是。Conservation is everyday's life 嘛，其實保育就係保障緊生活，因為我哋頭先講緊話，好似之前一集啦，講緊話搭天星小輪，咁係生活一部分咯。咁我應該融入個生活，而唔係純粹話到佢接執笠啦，紅磡線咁樣嗰次，我哋就同佢拜拜，去送品咩？好唔捨得，你第幾次搭天星？第一次喺邊？咁嘅喎，即係你睇電視啲人係咁樣答嘅，你真係好驚喎，大佬。但是我會分析，其實政府山咧係有多一層意義，係有一樣嘢咧，其實我哋呢一排其實都成日講嘅，就係、是、香港人嗰個身份認同，我哋個 identity 嚇。嗱，我哋其實即係離開咗我哋個殖民地呢一個歷史十幾年啦，香港即係進入即係一個特區啦，一個特區嘅身份，而我哋其實慢慢咧係會即係回歸到一個即係中國嘅其中一部分。但係我哋點樣可以保留我哋香港呢一個城市或者香港人嘅一個
個 character 同埋我哋嗰個 identity 咧，其實文物保育係扮演住一樣好重要嘅角色咯。政府山咧，正正就係呢一段百幾年嘅殖民地歷史，同埋慢慢佢過渡到我哋一個特區嘅身份嘅一個好重要嘅記錄。再加上咧，就係好多年嚟香港市民，我哋去示威去遊行，我哋都會。最後最終都會去到政府山呢一笪地方，政府總部係啦，政府總部其實係展現咗我哋香港人咧嗰種，即、就是、我哋追求嗰啲核心價值嘅。即係其實諗翻啦，佢以前咧喺九七之前，甚至個政府山咧係冇任何大閘阻住你，你係任何24小時都行得通過咗條路。係啊，係跟住到董建華年代啦，跟住咧就落曬啲鐵閘啦。大概是2001年，係啦，咁啊變到好似就將咗有一重隔膜。咁但係通常呢啲咁嘅政府總部嘅咧，喺外國咧只有啲極權國家先會落閘。係啊，係。即係好奇怪咁，但係嗱跟住咯，但係呢一道閘喺呢個討論保即係政府山應唔應該保留或者點樣保留嘅情況，有啲人就覺得話要拆咗佢。嗯嗯。咁但係我想問下 Katie 你個意見會係點咧？我其實我自己同意開放翻呢一笪地方嚇，即係呢一個落閘呢一樣嘢咧，其實當時咧係反映到即係政府係即係唔夠信冇信心啦，即係對自己冇信心，亦都係即係想同即係市民係保持一個距離嚇。咁所以其實如果將來嗱政府總部而家搬咗去 Tema， 佢都好多閘噶啦，我相信係咪？咁將來呢一笪地方東座就係呢個律政署嘅辦公室，西座我好希望嚇係能夠有一個公共嘅用途。咁正正就係應該係時候咧，即、就、係、是、開翻個閘咧，俾公眾能夠自由咁出入呢一個地方咯。唔係，即係嗰度閘咧嗱，你問我，我就會覺得話其實咧，你話要保留翻一。撅仔喺度俾人證明翻咧，呢個政府曾經落閘放狗，即係等於咁，因為其實依個係深層意義噶，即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咧，因為佢弱勢，佢驚啊嘛，先至會做出啲咁嘅事，即係等於柏林圍牆一樣嘅啫。我就覺得，但係有啲即係有啲人就純粹覺得話，即係好外眼，而係所有一定要移清咧。我有少少保留。我期望其實係即係政府有一個開放啲嘅態度，可能即係我好理想化啦嚇。你會覺得，但係咧，我覺得。當政府總部搬走了之後，這裡成為一笪真正屬於市民的地方的時候，它應該有一重新的意義，是即可以反映到政府是願意和市民是有一個更加密切的交流。這個我說我是很理想，但是作為一個即有一個 vision 的政府，其實他們應該是即把握這個機會呢，是跟市民呢是展示到一種即願意交流的種態度咯。這個我很理想。但其實你去到講回來香港講回個意大利先，其實你今次去到呢在亞洲，你說只有你一個啊，但是歐洲啊或者非洲啊美洲又有什麼的risk 的一些古蹟呢？譬如我講伊朗啊，我有兩個case 係講伊朗係好好嘅，有一個就係一個類似一個炮台咁樣嘅，喺伊朗裏邊嘅。咁佢哋咧通常啊，我再講 at risk 嘅咧就係會係咩咧？地震啦，地震啦，水浸啦，洪水啦，戰亂啦，同埋通常咧，即係啲極權嘅國家裏邊咧，佢總之有啲宗教問題啊，宗教問題啦。譬如佢舉例有一個專家，嗰個都好犀利嘅專家，佢就 present 即係當時塔利班點樣炸巴米揚大佛啦。咁嗰啲咧通常都係打仗啊、內戰啊、宗教啊嗰啲天災人禍咁樣嘅。咁我睇到嘅就多數都係呢啲，當然。發展城市發展咧，對於即係文物嗰個保育咧，都係有一定嘅影響。但係佢哋會比較係從一個佢真係希望去保育，同埋覺得嗰個文化嘅遺產嗰個重要性咧，佢哋係會重視啲。政府係會俾多啲嘅資源落去，而且佢哋亦都覺得其實如果能夠保留到啲文化遺產咧，係對嗰個城市發展咧。是有一個很正面的影響，例如旅遊業啦，
同埋即係保留到個文化，其實對於嗰個國家咧都係一個係一個好好嘅資源嚟噶嘛。咁所以我講嘅就係、是、即係香港，我諗係一個幾極端嘅一個例子咧，就係、是、我哋實在係過分咁樣著重發展。呢、這個我諗係全世界面咧都冇乜幾多個地方好似香港咁樣咧，啲政府淨係諗住 S 兩棟咯，真係噶！你睇到佢淨係諗住錢，但佢又唔係冇喎，冇都話貧窮都話要揾。有啲人話我哋個香港政府係窮得只係剩翻錢咯。你有冇聽過呢句啊？我冇啊，即係我覺得好奇怪嘅，因為好似等於倫敦咁計啦。雖然咧就隔話依家奧運啊嘛，嚟緊嗰屆2012嘅，即係下年啦，就係佢哋搞奧運。咁佢哋咧就搞咗因為當年咧就係發生咩事喺倫敦市，大家最深印象咧，其中一樣就是紅色嘅雙層巴士啊嘛，嗰啲個車尾可以你跳上去嗰只咧 ，Roadmaster 嗰只車。咁跟住。因為有些 disable 的團體就投訴話嗰啲車，佢哋係上唔到啊啲輪椅。咁啊試過據睇翻啲新聞咧，其中有一班咧就玩到鎖住自己喺架車度，咁啊搞到結果要個市即係嗰度啲議員定啲市長啦咁之類，決定換曬啲車，剩翻即係一兩條線專係行呢啲咁嘅古董車嘅。咁但係點知到依家2012年奧運啊，跟住就發現喂我個城市冇咗自己啲特色的交通咯，呢啲係活古蹟嚟噶嘛？攞翻出嚟得唔得噶？唔好意思，劏咗。發生咩事咧？劏咗。發生咩事咧？佢整個假古蹟出嚟啦，就搞咗一嚿咧，結果咧就係三不像嘅一架仿蘇格仿古嘅巴士，可以低地抬到，話有嗰種舊巴士嘅特色喺後面條樓梯，車尾有條樓梯啊，咁樣亦整到咁嘅幾鬼樣咁樣出咗嚟，跟住先搞咗個咁嘅嘢出嚟之後咧。其實是一個三不像，根本是冇意義、冇 icon 性個樣子。其實咧就即係嗱，靚唔靚真係見仁見智。我覺得核突嘅，即所以點解我哋話要珍惜我哋有嘅嘢，即我哋嘅文化遺產，因為你摧毀咗咧，你再做翻出嚟係冇意義。即等於依家好似話如果假如有一日大家睇見話維港上面嘅天星小輪變咗一架快艇咁款嘅，即一架咁樣嘅物體，仲係咪天星小輪呢？是不是大家認識那個呢？即我們有些東西為什麼我們這麼堅持要去保留住去最重要就是說不想個城市沒有那個獨特性。你回大陸，我們 去上海，去台北，去台灣，來香港大城市，但每一個城市它都總有一點獨特性。我們雖然說大家現在都很接近啊，那些大商場這些全部都是这样，地铁也是这样。我上上海好像那个地铁站，我记得我还以为自己去了台北的大道一模一样，即那种感觉都一样。但是问题那独特性是什么呢？上海有什么独特性？香港有什么独特性？台北有什么独特性呢？如果香港的独特性竟然同是没有的，是所有东西跟上海或者跟台北好像的，那些人为什么还要来香港呢？是啊，其中有一样我觉得香港真的很特别的，就是雖然而家近來我哋嘅自由都係受到威脅啦，其實我哋係中國嘅境內一個最自由嘅地方嚟，係咪啊？我哋搞遊行，我哋搞集會去上政府總部咧，呢個差唔多係我哋香港一個好特色嘅地方嚟嘅，係咪啊？我好記得咧，7月13日嗰晚我咧就同社民連一班朋友啊嘛，佢哋咪遊行上去嘅，揾阿曾蔭權嘅，咁諗住咁啊，咁啊行喎。咁我好記得行下咁啊，行到去纜車站出面，俾警察截住啦。咁咧，咁前面班友啊衝啦，我同另一個朋友就喺後面，咁啊見到咁嘅情況，咁跟住我哋行咗去，喂，睇下有冇其他炒捷徑走上去，可唔可以行後面咧？咁啊行咗過去政府總部嗰邊有條路仔上去噶嘛，本身。咁我哋行咗過去，點知行到半路，咁啊遇到一對外國遊客，咁啊走落嚟。跟住問我哋發生咩事，跟住我哋同佢解釋話，香港唔係即係我哋係話下面有人示威啊，咁啊，所以我哋走咗上嚟。你知唔知佢咩反應？哇，好 amazing， 正，估唔到見到啲咁嘅嘢。喂，我哋能夠可以做遊行示威呢一個基本嘅權利，同埋我哋有呢個權利係啱嘅，係天公地道嘅，我覺得。如果你變成一個獨裁國家，咁即係話遊行，即係要去散步嘅，
或者是即係攞啲茉莉花出嚟又要俾人收咗嘅，呢、這個就唔再係香港嚟。唔係啊，香港都依家收緊棺材㗎啦，全部都講。即係你要記住，問題就係話外國人嚟到睇啊，反而係覺得喂，依家香港嘅土地竟然喺中國入面仲有呢啲咁嘅嘢可以見到。梗係，我哋香港好，即係好 amazing。佢哋係覺得哇，哇正！我今次嚟依度見到一啲。不是只是我看電視去見到那些咁嘅 tourist point， 唔係咁嘅西星 point， 係竟然見到一啲真真正正人就喺度活生生做緊嘅遊行示威。同埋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真係唔係好想外國人覺得，哇！你哋呢班香港人淨係識賺錢嘅啫，淨係識揾銀嘅啫。唔係㗎，我哋其實係做緊好多嘢去捍衞我哋嘅核心價值㗎，我哋去捍衞我哋嘅文化遺產，捍衞我哋嘅自由言論自由。啊、集會自由，我哋係即係有好多好有理念嘅年輕人啊，年輕人又好，即係咩都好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對於我哋嘅國際形象嚟講咧，香港人唔係淨係識賺錢嘅人嚟㗎，即係我哋有文化嘅。係咯，唔係即係我覺得好好搞笑就係話當我哋話聽到成日有啲人話。哇！你嘅包成出嚟遊行示威，搞到香港咁亂，人哋邊敢再嚟啊？唔好意思咯，原來反而就係要再嚟，就係、是、因為中意你。你即係諗下每一年咧，點解維園咧就近呢兩三年係突然之間多咗咁多內地同胞落嚟？佢哋專登係要嗰日落嚟，因為內地佢哋唔悼念得六四啊嘛。但係維園唔知點解咁多講緊國語客國語嘅朋友咧走落嚟咧問你路都有㗎，好搞笑。呢個係我哋好珍貴，即係好珍貴嘅一樣嘢咯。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城市個。特色，因為我哋真係仲係接連住，就唔同台灣好似一個島，去咗，即係好似始終都係有一個海隔住。我哋真係同內地嗰種關係咧，中國同香港咧係好接近，因為大家本身係同一塊土地上面。咁呢一樣嘢，我覺得大家要係諗一諗，點解我哋咁珍惜緊香港依家有嘅地方有嘅自由，有嘅僅存嘅自由同民主，同埋我哋依家僅存一啲仲可以見證到我哋成個城市發展一啲咁嘅建築啊、地標啊、成個空間啊，呢樣嘢係好緊要。而外國大家睇到，只有係一啲戰亂，頭先阿 Katie 所講戰亂啊，先至會係令到冇咗天災啊，點解我哋香港會係咁咧？甚至到你諗下，依家外地。世界上最遇到最大的保育問題，其實竟然是戰亂嘛，但香港是沒有打仗的嘛。我想說呢，就是其實很多即以往的殖民地的城市啦，其實他們都會保育政府山。我舉個例子，就是新加坡或者是澳門這樣，就是他們有一個舊城區呢是劃了做保育區的。新加坡咧就有一個地方叫做 Fort Canning， 咁咧佢咧就係、是、類似一個政府山嘅一個 area 嚟嘅，咁佢咧都而家咧係做一啲休憩啊文化，將佢保育咗一個好綠化嘅地帶。咁澳門個舊城區唔使講啦，而家係世界文化遺產添啦。係啊，澳門舊澳門有一樣嘢咧，佢係做得好嘅，就係嗰個建築物嗰個保留，其實佢係相對算做得好嘅，喺亞即係喺亞洲區。我哋中即係大中華地區啦，唔好話叫亞洲區啦，亞洲區計埋其他國家，即係大中華地區啊，台灣、中國、內地、香港同埋係咯，依嘅四個地方啦，係啦。咁其實點解咧？佢起碼佢保留到個外貌先，即係佢係有機會可以復原啊。理論上佢係有機會可以復原。咁但係最大件事就係香港依家咧，呢啲咧一拆就係冇咗。人哋起碼澳門，你話佢裝假搞又好，扮假古蹟都好啦，佢都留翻前面嗰個形狀，即係理論上要去復原係有機會去復原翻。即係呢一樣嘢，我覺得咧就係、是、香港做得係好差，一拆就拆曬全部嘢，一件不留咁滯，或者本身嗰嚿嘢不如就唔好拆好過拆嘅，佢就隔硬就先至肯留嗰埲牆，好似灣仔街市咁，即係好奇怪咯呢種咁嘅做法。澳門咧佢依家反而係俾人圍救病，只係一樣嘢，就係、是、起得太多高樓大廈喺周邊啊嘛，因為嗰啲酒店係啦，嗰啲酒店起得太高嘅，或者住宅新嗰啲住宅起得太高，咁變咗影響咗佢哋附近嗰城區個景觀，冇錯。甚至到聯合國都曾經出過聲，有呢、這個都係一個個威脅嚟嘅。其實即係太近嗰個古蹟嗰個範圍啦。咁但係即係香港，我哋連
將政府山劃做一個保育範圍咧，呢一步都未做到啊。其實政府咧係曾經即係揾過一個顧問咧，係寫過一個報告咧。嗰、那個顧問咧係建議咧將整個政府山咧劃做一個保育範圍嘅。咁但係政府即係佢睇完就算噶咯喎，反而咧佢就成日執住咧顧問裏邊有一句咧就係話西座嗰個建築價值咧就冇東座咁高，就成日執住呢一句咧就作為呢一個拆西座同埋賣西座嘅藉口咯。但係其實顧問咧從來都冇建議去賣咗政府山嘅任何一部分。唔係依家咪即係等於咁咯，佢成日話冇嗰個獨特價值咧係佢講嘅啫嘛。即係佢認為咁，但係喂，佢依個顧問報告話冇一個建築特色，但係市民覺得有，或者就算冇都好，但係入面發生嘅事係有價值，係令到呢個地方賦予一個價值。而依啲係好多時我哋啲睇建築嘅人可能就會忽略咗，睇見到嘅有啲等於好似或者睇古蹟，好似尖沙咀碼頭嗰巴士站依家有啲站坑咁計。其實嗰啲石屎上蓋，我估唔到係好多人反而係覺得好正，係覺得依啲係有好有特色嘅嘢。但其實你諗下，真係一嚿石屎嚟嘅啫嘛，純粹。唔係㗎，好似話石屎咧，如果個質素靚咧，係好有價值㗎，可以保留到好耐，同埋咧佢一路都係好值㗎。我知道，但係問題就係話，好搞笑就係話，因為嗰啲站坑本身大家覺得平時咧係遮風擋雨啊嘛，咁但係當呢個站坑已經係一列咁樣擺喺度咧。咁我睇見有位台灣嘅朋友啦，咁啊寫咗個 blog 佢嚟香港睇過，咁佢就話：依度我一落咗天星小輪，行出嚟見到巴士總站一字形排開曬所有巴士，好有氣勢，有氣勢㗎。即係依一樣嘢咧，係佢好深刻嘅印象嚟香港。咁嗰個咧就係喺台灣專係一個教授嚟㗎。咁啊，佢專係寫一啲鐵路啊有關一啲咁嘅保育嘅文章㗎。咁其實我都有一本買過佢一本書嘅，其實我哋早之前好多集咧，我哋都攞過出嚟講。哦，你識咗佢啦，係咪？啱啱 Facebook at 咗，傾過幾個。咁因為其實台灣同香港都好多人係想去做一啲保育嘅工作睇到，咁但係亦都係遇到咧有陣時就係話嗰個政府嗰種麻木，佢哋係對呢個保育咧，佢哋純粹都係 S 兩棟緊要啲。即係台灣都係嘅，啱啱我睇完有一個 case 係一個火車鐵路醫院叫做，因為係俾人住嘅，即係人入醫院嘅原本。咁嗰棟嘢咧荒廢咗好多年，本來話想拆嚟做咩嚟？唔知啊。拆喺彰化嗰度嘅鐵路醫院，係拆嚟做一個露天停車場。真係激死啊！即係好彩，佢哋就叫做咧，依家搞掂咗，保留到啦。通過咗係我記得三級定二級文物彰化醫院嗰單嘢係啦。咁但係我哋香港依家嗰個制度咧就好大鑊噶。冇公眾參與嗰個評級，古諮會委委委坐埋一班友就係咁樣，即係可以出口述去話嗰度冇 grading 嘅理由。即係好似天馬嗰度咁樣，佢定完就石澳佢有機定，但係佢一棟建築物啊嘛。但係佢成個 area 佢又唔睇喎，唔睇成個 landscape 嘅喎。即係天馬嗰度佢唔係咁樣睇，所以即係一樣嘢，我哋一定要去改進呢個咁嘅。點解我哋即係市民要出聲咧？所以我哋而家即係政府山呢度咧，我哋都繼續做一個簽名運動，同埋即係都發起一個國際嘅關注嘅。咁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咧，其實早前都出咗一個呼籲咧，係希望大家留意政府山呢一個重建咯。嗱，咁不如啦，最後提一提大家啦，時間到，咁記住上去政府山嘅一個網頁啦 ，Kitty 你哋去做一個，咁嗰個網址咧就係咧 www.govenmenthill.org 咁大家咧就會睇到好多關於政府山嘅歷史啊、圖片啊，咁點解咁值得保留？有咩事發生過啊？咁樣咧，大家亦都喺嗰度簽名啊，去支持保留政府山嘅。咁今日我哋嘅時間都到啦，又要多謝 Kitty 啦。多謝 Leslie。好啦，咁我哋再下一集再見啦。咁啊，希望係啦，咁啊，大家繼續努力去爭取保留我哋城市應該要留低嘅古蹟。Okay. 好，拜拜。